飛鴻嗰隻斑馬咁啦好啊嗱，我畫一隻啊，就飛鴻嗰隻斑馬，咁你個頭咁大，好，咁你再畫一次啊，呢個咧就係耳仔啊。阿 Sir 嗰個台咧，係咪次次都係嗰個女人講嘢㗎？我唔知啊，我都唔係好成日睇。係啊，啱琴日睇。我撞啱嘅。係咯，我又琴日講。撞啱嘅。啊，咁呢度咧，呢個咧可以用乾呢個筆。咁你就係龍淡墨啊，有齊啦。咁咧就呢個馬前嘅，諗住佢係咁樣嘅，好，呢度就咁咯喎，啊，呢度咧青筆，咁然後咧呢筆咧，啲黑白就好古樸啊。嗯。即係啲古畫啦，算啦，唔似話即係而家嗰啲，即係話咩嶺南嗰啲嗬。呢啲水墨畫嚟㗎嘛，水墨畫，你係而家就係、水墨畫控制㗎。啊，你咁樣啦嘛，即係咧有濃淡啊嗱，你咁樣。即係兩。嗱你呢隻，呢隻咧就係要咁樣咯喎，嚟呢度，啊呢度，咁樣咯喎，呢隻馬啊馬腳，啊你要睇住啲關節行啊，嗱你呢筆咁樣咧就人哋就唔會出聲啊。即係你畫得點都好啦，人哋都唔會出聲啊！啊嗱，你咁樣呢隻同呢隻咧，呢度虛一虛佢，係嘛？虛一虛佢，咁呢個馬蹄唔使全部畫晒，係咪？咁咪即係你好似寫字咁樣啊！嗱，你只可以形，就係呢個形啦。即係個耳喺度。嗱係啦，個耳喺度啦。啊，咁好啦，你下邊呢度咧可以咧啊虛虛地啊少少啊，或者少少畫晒佢都得。咁然後咧呢度咧就係俾啲咁質水。俾少少嗰啲啊，呢個過渡嘅色佢，呢個都可以俾啲咁質。即係好。咁咧你變咗咧呢隻馬咧就喺度都好瘦下嘅啫喎，係咪？咁你呢度咧可以輕啲咁樣。好啦，咁後腿喎，咁啊你有呢個前景咧已經交代咗，後景唔需要好咩㗎啊？可以畫得即係求其啲都得，即係咧唔需要咧交代得咁樣啊。呢度咧，呢度係後面㗎啦如果係作品呢幅嘢失敗啦咁樣即係好在呢一幅咁樣啦。好，咁然後咧，呢度咧就即係我呢度駁住啦。你唔好呢度駁呢度駁呢度駁。喂，呢啲嘥咗張紙。唔嘥。駁仲好喎，駁整靚啊，啱啱駁落去。咁咧呢度咧就，點解唔打洞？又打洞翻駁埋落嚟。點解打洞駁啊？打洞。打洞駁啊嘛。冇啦。有位去。嗱咁樣喺度，即係做個樣啊。兩個紙質都唔同。係啊，睇效果，睇下質唔同啦。係啦，睇下效果。
咁然後咧呢一筆咧呢個咁嘅形聚晒呢度，咁後面咧你可以咧落少少呢啲喎。增加少少墨。咁然後咧再沙少少啲。淡墨都可以咧，沙筆嘅，淡墨都可以沙筆。唔即係淡墨咧，就係咩咯？乾啲筆都得係嘛？乾啲筆。呢個咪淡墨。係啊，仲點樣搞大個碼頭去啊？畫畫係咁㗎嗱。咩嗰個碼頭咁好咁樣啦。係咯，有個碼頭喺度。呢個碼頭拍唔到。咁樣嚇。搞個碼頭。想拍個碼頭都得。嗱，咁咪有少少淡嘅鬆筆啦。你攞翻啲架子未啊？拎翻屋企搞翻食。咁嗱，呢啲咁幾筆嘢咧，咁咧就係。阿 Sir 用狼毫得唔得㗎？狼毫咧就硬身啲嗰啲筆，用如果你係即係硬身啲啦。咁都係咁㗎啦咁即係呢啲。塵嘅。就粗兩物。或者你咁樣彈幾兩嘢都得呢度。你係知道早啲開工可以畫埋一張啊嘛？係咪？噴嗰啲早即係前少少。咁樣啦。彈少少，咁咪可以啦。你呢度都可以整幾筆。咁樣啦。即係你呢幅嘢咧，如果呢幅係咁大嘅話咧，或者長身嘅或者長身嘅。咁你喺度簽個名咪得啦，喺度簽個名。係咯。你試嚟睇下。顧住底下嗰啲啊。嗱呢個都可以係咁。譬如你畫呢啲，畫咁細隻啊，唔好啊！你畫大啲先好玩㗎。試下嘅啫。你試下，你試下咧，你